咁今集咧，我哋嚟到整呢個中式嘅黑糖年糕啦。其實而家呢個時候係同上一集係連埋一齊嘅，因為我哋要一齊蒸糕，所以咧就蘿蔔糕同年糕咧係會一齊蒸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整埋呢個年糕啦。年糕咧就非常之簡單，網上咧有好多食譜，咁但係我試過呢一個食譜咧就最好嘅，同埋呢一個食譜咧係你唔攞嚟煎，就咁食都好好食嘅年糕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就而家開始做啦。好啦，咁我就簡單介紹下材料。材料咧其實就得幾樣嘅啫。第一就係呢個糯米粉啦，咁日文就係もち米。跟住咧就係黑糖。咁其實正式咧就應該係用片糖嘅。咁但係日本未必成日都買到片糖，即係除咗你去中華街啦。咁如果係買唔到咧，我就會用黑糖嘅，同埋我會用粉，唔用一粒，因為一粒好難煮溶。咁另外就係粟粉啦，同埋佢有一個叫澄麵或者叫浮粉。如果係日文嘅話咧，係上生粉。咁另外就有椰漿。咁另外冇 show 出嚟嘅材料咧，就有水啦、薑片啦，同埋老抽，仲有粟米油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煮咗呢個糖水先，就用120ml 嘅清水啦，跟住加270g 嘅黑糖，好肥啊！咁你煮嘅時候就煮溶佢得㗎啦，就唔使煮到變咗焦糖咁樣。如果中意食薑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加薑片嘅。咁但係個薑片煮完之後就要自己留返起。咁我哋咧就冇薑片，就放冇油嘅薑蓉啊嚇，冇油嘅薑蓉，唔好放啲有油嘅薑蓉落去，冇味㗎呢啲，呢啲係新鮮薑蓉嚟嘅。咁因為係薑蓉，咁就所以唔使隔起佢。同埋糖水記得用細火煮，細火至中火都 OK 嘅，煮溶佢。但如果用粉末嘅話就會容易啲煮。我試過煮大粒嗰啲就煮完佢開始漿，嗰啲糖都仲未溶晒。嗱，我哋而家呢個黑糖漿咧就已經煮溶晒啦。你見佢係唔係漿咁樣，但係佢係溶晒，仲係好 liquid 就啱噶啦。跟住咧你就加埋個椰漿，椰漿係223g，勁香。椰漿加糖點會唔好食啊？咁呢個狀態其實就係唔使開火嘅，熄咗火㗎啦已經。咁你就咁撈勻佢，因為佢嗰個糖係有啲軟軟地㗎嘛。咁你而家撈完之後咧，你係見到淺色咗嘅，所以我哋等陣最後會用少少老抽去校返啲顏色。咁當然如果你話我唔使校顏色嘅，呢隻色顏色冇乜所謂嘅，咁你可以唔使加都得嘅。OK，咁呢個狀態就可以撈埋啲粉落去啦。咁我哋而家放埋啲粉先。好，咁呢個黑糖漿咧就搞掂咗啦。咁另外呢一邊咧，個粉咧有3樣咧，我就已經撈埋咗一齊啦。咁首先咧就係有呢個糯米粉225克啦，跟住咧就係有呢個浮粉，加埋呢個粟粉咧就係54克嘅。咁就要過篩，然後咧就落去呢度，落去呢個黑糖漿嗰度撈埋佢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攪勻佢，跟住咧就加埋水同油就得㗎啦。其實之前咧嗰個水咧應該係同嗰個黑糖水加埋一齊，但係我唔記得咗。但係 OK 嘅，我哋可以救得翻嘅，放心。總之所有材料齊。
同埋呢一個粒粒咧，你見到而家好大粒咧，但一陣係要再過一次篩嘅，將佢過翻細啲。咁你嗰個年糕咧就會好細滑。哇！幾好香。咁我哋就加75克嘅水。好，另外咧就加多23克嘅粟米油。咁你冇粟米油咧，用菜油都得嘅。然後咧就撈落去啦。就係咁樣過啦。你見到咧，佢面嗰度咧有啲粒粒㗎。咁你過咗篩之後，佢就漏出嚟嗰啲好滑。睇下啲大粒嗰啲啊。如果你唔過嘅話，佢就會一粒粒㗎，嗰個年糕。記得咧呢啲唔好嘥喎，將佢刮埋落去。OK， 咁而家咧就將佢倒落去個已經搽咗油嘅模具入邊。咁呢一個食譜咧，如果你覺得嗰個年糕嘅顏色係唔夠嘅話咧，你可以加幾滴老抽咧去校翻個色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咧就覺得呢個色都 OK 啦，同埋都唔需要話特別加深色，咁所以我就冇加到落去嘅。咁但係之前我係有加過嘅，咁味道係唔會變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攞去蒸啦。1個鐘已經過去啦，年糕已經整好啦。哇！嗱，你睇下咧，如果用呢個竹即係木嘅蒸籠啦，或者係竹嘅蒸籠咧，你就唔會見到一點點，佢個表面咧係非常之光滑，非常之靚仔。咁咧你擺落雪櫃嘅時候咧，記得就咁擺落去個雪櫃好咯喎，你唔好多手咧攞個保鮮紙包住擺落雪櫃喎，因為我試過咧攞保鮮紙包住之後擺落雪櫃咧，跟住佢就喺保鮮紙嗰度有倒汗水滴翻落去，就變翻豆皮啦。咁所以你擺落雪櫃咧就咁擺，或者咧即係以前啲人咧年糕咧，其實冬天係擺喺室溫嘅都可以。咁如果你有紅棗嘅話咧，你就係將粒紅棗啦喺而家呢個時候咁樣吉落去咁就得㗎啦。咁但係我冇，咁所以我就唔整啦。咁其實你可以裝飾咧，加翻啲金箔咁樣都得嘅。佢係就咁食都非常之好食，煎咗就另外一個層次啦。咁你就可以加啲整色整水嘅金箔落去，咁啊少少得㗎啦，就咁樣。哇！即刻呢個年糕好奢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當然可以最靚就係紅棗加金箔啦，紅棗加金箔就最靚。咁咧。咁條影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希望咧大家中意呢個年糕啦。咁其實我都係睇上網揾翻嚟嘅呢個食譜，咁但係我覺得呢個食譜咧係即係最好食嘅，同埋最成功，亦都係最簡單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試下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